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肥妹。琴日嗰兩盤13U有冇接到好運啊？都幾犀利下嘅喎，唉，兩盤13U啊！兩個倒轉咗佢啊，雙關刀。一試就試出你個黑人㗎啦，有鬼同冇鬼嘅區別，你晒。有鬼唔打橫行，啲黑人咧真係。打豎行啊，打橫行為止。靚，又俾佢卡落5萬，叫啊拖牌啊而家。OK，字幕拿下，喺度點緊外賣啊，所以隻手機喺度綁下綁下，每人9粒。呢個起手3隻鬼，即係注定唔可以做評估啦。4隻，咁啊諗辦法搞大佢啦。摸埋呢隻2索，應該就係混一色噶啦，除非啲索子係咁入啦。摸多對就唔係咁嘅打法啦。呢隻東我選擇要咗佢，因為要咗嘅話就即刻有牌啦。其實啱啱正常嚟講唔打隻4筒嘅，等隻4筒嚟黐牌嘛。不過唔緊要啊，照等啦。早做啊！早啲做啦，俾你引誘咗，炸慘！每人54粒。呢手有1隻鬼，上家打隻4萬出嚟，我唔要啦，要咗呢隻4萬好難求啊！唉，好彩唔要啫，摸多隻鬼。咩漏鬼啊？屌你！我又咪漏痛。碰咗隻白板呢，我就應該係衝混一色噶啦。打咗。好啦，而家有3-5萬碰就對糊單吊鬼，咁其實萬子而家都拖到好長嘅，睇下點嚟啦。呢隻1萬字摸唔到啊！你都唔肯打嘅？唔算數啊！又嚟一隻4萬，咁好啦，咁我上咗去單吊鬼啊！摸萬字啊，摸番字都 OK 嘅。得，再下月。我要一隻樓，我唔膽打得同埋嗰個筆啊，敲下跟住又打。每人72，記得點讚啊，拜拜。